好，Hello，大家好。香港同大灣區政府咧即將推出大灣區海上自由行嘅政策，提供更加方便、更加安全嘅海上交通機遇。政策對於促進大灣區嘅合作同埋旅遊發展咧，定必起到正面嘅作用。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兩位重量級嘅嘉賓，為我哋分享一下呢一個政策即將出台嘅睇法，同埋咧點樣同以佢哋嘅自身嘅專業貢獻社會，為更多嘅人咧受惠嘅嚇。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介紹一下我哋今日嘅重量級嘉賓，香港遊艇業協進會會長何偉樂先生 Tommy， 同埋 Travel and Leisure Group Limited 創辦人 CF 余振輝先生。好，兩位馬男你哋好。係啊，咁我哋咧知道今日咧嚟緊，我哋11月7號咧有一個好勁嘅海上嘅大型活動即將舉行喎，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一個活動係你哋點解會搞，點解會有呢一個諗法嘅咧？今日覺得香港政府咧今次推出呢個大灣區咧海上自由行啦，咁我哋集團咧旅遊與休閒集團同呢個遊艇協會咧一齊推出呢個澳門首次嘅大灣區海上自由行咧，咁我哋集團嚟講咧就想捷足先登，想努力咁爭取呢個市場嘅先驅啦，同埋咧係一個站咗個領導嘅位置。咁從而咧達到嘅各方咧呢個共贏。何會長點解會揀澳門發展推動呢一個海上經濟，或者你哋做多啲自由行嗰方面都係揀澳門呢？其實澳門因為好多年歷史㗎啦，香港去澳門咧好多年已經有啲帆船比賽啦，香港到澳門啊一年有幾次㗎啦。咁同埋香港去澳門咧嗰個報關啊入境手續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仲有而家澳門路環嗰邊啦，有個會航遊艇會啦，佢新開，咁多咗好多好好嘅facility 啊泊位啊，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可以遊艇自由行嘗試咗去咗澳門先啦，跟住再遲啲去珠海啊、萬山群島啊、中山啊、南沙啊、廣州一路我哋會 split 出嚟㗎啦。覆蓋晒，好正好正，話聽到都開心啊，係咪？如果班你又點睇啊？Okay. 澳門咧毫無疑問啦，講到澳門就係旅遊與休閒嘅一個喺大灣區嚟講，甚至乎喺亞太區啊，全世界嚟講就係個中心嚟嘅啦。澳門呢個係好出名嘅一個旅遊休閒地方。咁再配合政府呢個海上自由行啦，咁大灣區啦，既然咁政府都做緊好多嘢啦，各地嘅政府啊，包括廣東省啊、澳門政府啊、香港政府啊。咁當然啦，我哋先做先驅先啦，我哋就先做香港澳門，因為香港澳門就大灣區㗎嘛，咁啊先做咗先，咁再等政策慢慢推出嗰陣時候，再慢慢配合。咁我覺得今次係好好嘅機會啦，令到我哋咧攞咗個先機，就咁其實澳門咧俾個好嘅平台，香港嘅遊艇業嘅包括喺維修啊各方面嘅服務啊泊位啊，都較香港咧係好有競爭性嘅。咁當然啦，香港遊艇玩家就去到澳門啦，就去泊低去維修，咁就去享受澳門嘅美食啊、酒店啊、娛樂啊，咁就係一個好嘅配套嚟嘅。咁我覺得毫無疑問，澳門咧係我哋嘅首選啦，同埋咧澳門亦都係我哋旅遊與休閒平台嘅一個好主要嘅一個中心嚟。非常之好啊！咁啊，而家我想都請問下會長咧，而家嗰個遊艇業啦，咁你認為最大嘅挑戰係啲乜嘢咧？或者業界又即係喺呢一個角度係點睇呢一個情況？咁其實有分幾方面啦。如果遊艇自由行咧，其實係一個絕對好嘅機遇嚟嘅，講真。咁如果話挑戰咧，調翻轉啦。咁本身香港嗰個遊艇產業咧，其實係幾好蓬勃嘅。咁但係限制於乜嘢咧？就係香港遊艇業咧係冇一個政府機構去支持我哋嘅。海事處咧就係執法部門啦，佢只係制定呢個安全規例啦、法例啦。咁但係旅發局啦，咁佢應該係 suppose 推動旅遊嘅。咁但係遊艇又唔係屬於一個旅遊喎，咁所以係冇一個政府部門支持我哋咯。咁就好希望政府可以即係有個部門可以統籌下我哋啦。就主要係我哋超級遊艇嘅泊位係唔夠嘅。咁香港遊艇泊位其實大家眾所周知啦，香港有12000幾艘遊艇啦。咁我哋遊艇會或者政府批俾我哋嘅泊位咧，只係4000多個。咁有7000幾、8000個位去邊咧？咁其實係唔足夠啦。咁但係因為呢兩年經濟就唔係太好，咁好多香港遊艇咧賣咗去外國，咁
所有啲吉嘅遊艇泊位走翻出嚟啦。咁但係嗰啲位咧，通常都係啲由40幾尺啦，去到100尺度嘅。咁但係如果外國嚟啲遊艇咧係30米以上嘅，咁呢啲泊位係完全唔足夠咯。明白明白。CFA 不如講講咧，我哋嚟緊11月7號咧，係啦，嚟緊你嗰個活動係嘛？好似話有好多架遊艇一齊浩浩蕩蕩咁樣去澳門喎。我哋咧當然啦，我哋係好follow 呢個旅遊業嘅發展啦，同埋政府呢個大灣區個海上自由行嘅政策啦。我就決定咧，同阿 Tommy 一齊咧，就推出呢個好比較高質素嘅旅遊與休閒嘅平台啦，就 Travel and Leisure 平台。咁我哋都首創喺全香港咧，就大約好幾十艘遊艇啦嚇，就一齊咧由香港啦，就開到去澳門。咁當然澳門係大灣區啦，同埋香港一樣啦。咁其實澳門咧呢個遊艇業咧發展得都唔錯嘅，咁亦都同香港呢個遊艇業咧係可以相輔相成，都配合政府嘅大灣區啦。咁澳門有咩好咧？就澳門以我所知咧，就係佢嗰個遊艇嘅維修啦，遊艇嗰個附加嘅服務啦，同埋遊艇業嘅發展咧都非常好配合我香港個發展嘅。咁我覺得咧今次11月7號咧呢個我哋推廣呢個旅遊與休閒平台咧，就主旨咧就係推廣遊艇大灣區嗰個發展嘅。咁我哋希望咧就能夠咧就配合到政府啦，配合到香港旅遊業嘅發展啦，同埋咧達到一個共贏嘅一個平台，你就想做到。犀利！我都睇到咧，其實香港同內地嗰方面嘅遊艇嘅客群，其實又有啲咩嘢唔同咧？其實你兩位覺得？其實香港同國內客群其實真係好唔同嘅。係。因為香港其實我哋好彩啦，我哋香港遊艇歷史超過100年嘅啦。係。第一間遊艇會係銅鑼灣遊艇會啦，咁有160幾年歷史嘅啦。咁所以香港有好深厚長遠嘅遊艇文化啦。咁我哋一般而家我哋玩遊艇好多時都係一家大細啊，同啲朋友啊去 chill 下水上活動啊 hea 下曬下太陽啊咁。咁但係國內咧就唔同啦，國內咧係對佢哋嚟講係比較新興嘅，同埋係比較高端嘅。咁最主要佢哋係會做商務多啲啊，接待多啲啊，生日多啲啊，甚至乎佢哋係租隻遊艇咧。好短時間1個鐘嘅啫，我嚟打卡。佢就咁嘢打卡，係啦。咁香港就冇，唔係好流行呢樣嘢咯，就好呢個分別會比較大啲咯。咁你哋兩位合作，你哋覺得真係想有啲乜嘢可以令到我哋香港嘅市民又好，國內嘅市民又好，更加 chill 啲啦，更加多嘢玩啊咁樣啊？你哋認為係點樣？其實我覺得國內好多富豪啦，嚟而家好多時佢嚟香港啦，即係投資啊、做生意啊咁樣，佢哋好需要唔一定買一隻遊艇嘅，好需要租一隻遊艇係可以俾佢哋商務接待嘅，咁同埋去做啲發佈會啊，咁呢啲亦都俾香港帶來嗰個經濟效益啦，即係你租時我有生意做㗎嘛，係咪先？咁我覺得係唔錯咯咧。我覺得香港咧呢個地理環境啦嚇，咁靚嘅一個海港啦、大灣區啦。咁大家都知道遊艇嘅發展咧，其實業界人士知道啦，其實係好落後嘅 ，compare to 歐洲，compare to 即係地中海啊嗰啲好靚嘅城市啊。咁如果香港咧未來個政策都仲係同意啦，發展遊艇業，做靚個海景，做靚個海灣，咁對整體咧成個香港同埋大灣區嗰個生活品味啦，同埋嗰個旅遊業嘅發展啦。同埋商業嘅發展啦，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正面嘅作用嘅。咁同時咧提升到香港喺全球嗰個商業啊旅遊嘅地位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集團投資落去，就係想希望咧將香港提升至一個真係國際性嘅一個平台。非常之偉大啊！余生好好啊，好好。咁喺即係會長，你就即係可能講下一啲關於香港啊同埋國內啊，咁即係遊艇係咪有唔同嘅優惠啊，或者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呢一方面，或者你哋個會可以幫到更多咧？其實我哋個會最幫到嘅就可以就係推動呢個遊艇自由行啦。咁其實趕車北上大家聽得多啦。咁而家好多時都會趕船北上嘅。咁個原因係咩咧？其實香港係真係一個好好嘅 showroom，咁好多外國人嚟香港係唔使簽證啊，好方便啊咁樣。
咁佢哋嚟到之後咧，可以睇好多國內生產嘅遊艇，咁佢就做 showroom，咁睇完可以買啦。咁又唔需要直接翻國內，因為國內可能佢要攞嗰個 visa 啊、簽證啊比較麻煩啲。咁同埋香港咧就可以啲遊艇咧做維修咧，可以翻上國內度做嘅，啲大型維修啊、翻新啊，咁國內啲船廠而家都好有規模㗎啦。咁好多時都會上去做大維修，咁即係價錢都會相宜啲啦，坦白咁講，係啦係啦。咁呢個係其一啦。咁其二就係話因為個國內同香港嘅稅務唔同啦。咁遊艇自由行之後咧，咁應該會多咗好多國內嘅客戶咧嚟香港買遊艇，咁就喺香港用，咁用完就順便可以拎埋翻去國內用咯。非常之好啊嘛，余總，你睇到呢一樣嘢，咁你由你嘅角度啦嚇，係一個即係金融界嘅巨子嘅生意做得咁出色，你又點睇呢一樣嘢？我覺得咧，喺香港發展呢個旅遊業咧，當然香港好成功啦，呢個地理環境關係啦，咁不過都好似缺乏咗海上嗰個同當然啦，我哋有郵輪碼頭啊，有各方面都啱啱起好咗喺度啦。我覺得作為一個全面性嘅一個旅遊業嘅發展啦，咁遊艇其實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元素嚟嘅。咁我希望咧就為咗 Tommy 啦，個協會啦，同埋佢嗰個團隊嘅幫助啦，咁可以令到我哋集團啦。係啊，喺整個旅遊與休閒嘅發展裏邊咧，咁遊艇咧成為一個好突出嘅一個元素啦。再配合埋政府嘅政策咧，我覺得咧將會係事半功倍。咁當然啦，旅遊與休閒會好多個層面嘅包括酒店啊、餐飲啊，咁各方面咧其實香港做得唔錯嘅。咁係爭少少嗰個遊艇，咁再加上當然啦，香港政府都好醒目啦，配合埋啲遊艇嘅發展，咁咪都願意投資啦。願意去推廣呢個活動啦，咁達至咧一個整體嘅大灣區咧係一個共贏嘅層面。非常之好，我知道咧嚟緊好似係澳門有啲大型嘅遊艇展嘅活動喎，係咪會長？你會唔會同我哋介紹一下呢一樣嘢係咩回事啊？因為其實澳門而家佢哋都積極推緊呢個遊艇業嘅，咁佢哋今年11月7號至9號咧有個遊艇展，佢呢個遊艇展已經係第9屆㗎啦，應該要冇記錯嘅話。咁其實佢辦得幾成功嘅，因為佢哋澳門其實有個好處嘅，因為有啲高端客戶啦，咁佢哋去玩啦、消費啦、賭錢啦，咁佢亦都覺得可以喺隻遊艇度上面有個私人空間去傾下生意啊，去玩下，甚至乎喺隻船度住，咁唔需要住酒店，咁有個新嘅體驗咯。哇，好正喎，好正喎！咁余總好似你11月7號，當然啦，有咩諗法啦？咁呢個我哋咧亦都係趁住11月7號啦，呢個澳門遊艇展啦，就推廣我哋呢個旅遊休閒平台嗰個首日啦。咁點解我哋揀嗰日咧？第一就係當然啦，澳門大家講澳門咧就係旅遊休閒嘅，即係喺大灣區嚟講咧就係個中心嚟嘅。咁我覺得喺澳門呢個地方再加埋遊艇呢個展覽啦。係可以相輔相成，咁我哋都把呢個機會啦，咁希望做到最好，呢個係最好嘅平台去推廣個旅遊與休閒呢個服務啦。咁我覺得當你一講到旅遊休閒，咁你講到澳門就係一個好嘅主角嚟嘅，即係澳門可以 compare 到歐洲嘅摩洛哥啊、歐洲嘅Monaco 啊，即係我覺得亞洲區嚟講啦，澳門係有佢特別嘅地位嘅。咁對我哋旅遊休閒平台嚟講咧，可以成為一個好好嘅一個主角。非常之好啊！你兩位咁成功啦，咁喺遊艇業啊，或者喺香港成個發展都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咁你哋兩位嘅合作會唔會有啲乜嘢係你哋想可以幫到年青新一代更多嘅咧？會長有冇啲咩諗法咧？或者有啲咩心願啊，幫啲小朋友或者係年輕人？有啊，其實我哋都已經幫即係某啲學校去宣傳呢個遊艇嘅，因為過去咁多年咧，香港咧都係之前咁樣講啦，香港係冇一個遊艇 category，佢全部都係商用船、營業船。咁好多時啲學生畢完業啦，去做營業船，咁佢哋冇諗過去做遊艇，因為佢哋唔熟悉呢個行業。咁我哋希望推動多啲學生啊、中學生或者大學生咧入去我哋遊艇業界度做咯，因為遊艇之前咁講啦，我哋香港遊艇咁多年歷史啦。
咁我哋好多船長啊、船員啊都老化啦，坦白咁講。咁跟住係遊艇維修啦，我哋人才都唔夠其實，因為都即係冇人熟悉呢個行業啊。OK。咁佢哋唔知點入行。咁我哋希望可以即係俾多啲機會佢哋去見下我哋個行業點樣做啊。趁住呢個遊艇經濟去推進啊，政府係即係幫忙啊。我哋希望可以做多啲船廠啊，咁可以香港又好，國內又好，咁啲學生可以多啲就業機會咯。非常好，咁我唔知余老闆喺呢一方面 Travel and Leisure 嗰邊可以幫到啲乜嘢，或者你個諗法發展呢一樣嘢係點咧？咁當然啦，咁遊艇就係好專業啦，個 technician 啊，好多mechanic 嘅成分喺度啦。咁我就比較大圍啲睇旅遊與休閒整個行業啦。咁我覺得當一個地區經濟發展到上下嘅時候咧，咁其實旅遊與休閒咧，其實係人嘅必須嘅一個消遣嚟嘅。咁當然我哋會好努力咁栽培啲年青人啦，去發展呢個喺個行業裏面發展啦，包括係航空公司啊、餐飲啊、酒店啊、車啊、遊艇啊、郵輪啊，呢個我哋集團都好支持。政府喺譬如喺呢個教育啊、即係各方面我哋都會配合。咁呢個我哋咧都諗住咧，就訂我哋嗰個會員啦，咁有啲會員卡俾佢啦。咁如果消費咧，咁我都會有個基金啦，咁都可以投資喺個教育基金嗰度嘅。咁我哋都可以做得到嘅。非常好，非常好。兩位有啲咩寄語下我哋今日嘅觀眾啊，或者今日我哋睇我哋呢一個訪問嘅朋友啊，你哋希望有啲咩可以鼓勵下大家？鼓勵就唔敢講啦，希望即係大家可以一齊愛惜我哋嘅海洋啦。講真，因為之前都見到有啲即係譬如橋水島啊，咁生態有啲少少災難啊，咁其實我哋要睇下點樣發展同保育之間嘅平衡咯。咁海就得個嘅啫，咁點樣好好保護佢咯。果然係會長啊，余生咩寄語啊？咁我就當然希望啦，香港嘅經濟蓬勃啦，多元化啦。咁除咗金融之外咧，咁其他行業都發展得好好啦，包括旅遊與休閒呢個行業啦。咁集團都希望啦，不斷咁栽培人才啦，不斷咁投資啦，咁令到香港同埋大灣區咧成為一個世界嘅旅遊休閒嘅中心。非常之好啊！會長啊，喂，你又講一講點樣可以幫手推動下遊艇經濟啊？得唔得？好啊，其實我諗分幾個層面啦，咁我哋可以大眾化啲啦。咁其實好多時十一黃金週，你見到好多我哋遊客啊，睇呢個煙花啊，租遊艇出去啊，咁係一個活動啦，亦都係一個經濟啦。咁亦都好多國內或者外國嘅遊客咧，好中意嚟香港咧睇個地質公園嘅。咁一般嚟講，你哋都會坐車去行山去睇啦。咁其實你哋有冇諗過咧，係租隻船去睇，喺海上睇高景觀係唔同，係好靚好壯觀其實。咁正。好正嗰樣嘢係啦。咁如果譬如高端一啲咧，我哋有啲客戶啦，即係外國啲客戶啦，佢哋即係坐架私人飛機嚟香港啦。咁跟住佢未必想住酒店嘅，咁佢哋就會租一隻好靚嘅遊艇嘅。咁就喺上面就住幾日啦，咁喺香港啲島度玩啊，咁同埋西貢有個地方叫做 Double Haven 嘅，咁嗰度夜晚水好平靜，好靚嘅，咁好多時佢哋會停喺度啦，咁第二日咧就食個早餐，跟住玩水上活動啦，休息下咁樣咯，好多客戶都咁樣嘅。咁其實呢個 concept 咧就好似外國 Monaco 啊、地中海啊、一路由呢個Monaco 啦、Cannes 同埋Central Place 啦，一齊揸隻遊艇落去玩咁樣咯。咁香港其實叫比較經濟實惠啲㗎啦，因為好似摩洛哥嗰啲咁咧，咁佢哋遊艇租一次嗰啲遊艇咧，都最平25萬歐羅起標咯。咁犀利！係啦，香港就所以相宜好多。係咪啊？咁你哋協會會唔會幫多啲市民可以提供呢一啲咁樣嘅咁正嘅優惠啊，或者咁正嘅旅行團咁樣俾我哋？可以，其實我哋都想做多啲旅遊嗰個路線啊，等多啲人嚟香港玩，知道點樣玩咯。因為西貢好多好靚嘅島啦，即係頭先咁講啦，香港200幾個島，咁啊點樣去運用佢，點樣去玩咧？咁我哋希望有啲多啲介紹俾嚟香港嘅朋友。
咁啊，余總會唔會一齊合作搞呢一樣嘢啊？當然我就會諗余總一定會啦。我就會諗深遠啲、長遠少少。呢個遊艇，其實遊艇咧或者帆船啦嚇，即係海上活動啦，我覺得係一個 lifestyle 嚟嘅，係一個文化嚟嘅。咁我個人覺得，因為我香港長大啦，我覺得香港亦缺少咗年青人啊，頭先講嘅年青人參與呢個活動嗰個積極性，同埋嗰個熱誠啊。所以當然配合阿 Tommy 遊艇協會啦。我哋希望將來咧譬如多啲搞啲活動啦，多年青人參加啦。譬如頭先個島嗰度啦，我要請年青人去啦，感受一下，等佢哋對海洋啊、對遊艇業啊、對帆船業有興趣之後咧，去慢慢參與。我覺得咁樣咧，先至令到整個海港、整個遊艇業、整個大灣區呢個即係咁靚嘅海港咧，我諗我如果發展到好似歐洲咁比較成熟嘅一個遊艇經濟咧個活動咧，我覺得我哋都好有興趣嚟到去參與啦，去栽培令到我哋下一代啦係喺個海灣裏邊啦更加蓬勃嘅經濟發展。真係好偉大啊！唉，真係。唔係呢個係純粹係興趣，好正。呢個係一個共贏嘅。咁經濟又發展到啦，咁年青人又有一個另外一個途徑去發展嘅前途啦。咁當然而家加上 AI 啦，好多嘢都可以幫到啦。我唔知Tommy哥遊艇係咪而家係咪開始電動啦？係咪遊艇都係咪？好多而家其實遊艇純電動係有嘅，但係只限於比較細嘅遊艇，因為個續航力有個問題啦。但係而家遊艇嗰個綠色產業咧都好蓬勃，即係有啲除咗電池啦、太陽能啦，咁有啲 hybrid 嘅就係有個發電機，咁就推個摩打。咁但係啲發電機啲電咧喺邊度嚟咧？咁係兩個方法嘅，一個就係入油啦，好明顯。咁第二個太陽能咯。咁太陽能唔夠太陽能嘅時候就可以入油，咁其實已經將耗油已經減少大部分啦。咁跟住再未來咧就會有呢個 ammonia 啦。ammonia 其實我哋都有幫個客戶搞緊個 project，就係用 ammonia 做嘅引擎。哇！好犀利啊！係啦，推動。所以覺得科技啊、能源啊，咁將來我哋可以幫到國家發展呢個更加好嘅新嘅能源嘅遊艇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嘅產業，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喺商業嘅角度啊，余總又多配合。做生意真係一齊做。再次多謝兩位今日百忙之中抽空接受我哋呢一個訪問，非常之感謝我哋嘅會長，我哋嘅余總。OK， 多謝晒咁多位，多謝晒大家。